今日咧講呢個話題咧，我相信咧每一個朋友咧，你都非常之關心啊！如果咧你現在嘅處境咧，無論你係經濟啊、感情啊、事業啊各方面咧，都仲係一個塞車嘅階段啊，或者樽頸嘅位咧，今日咧呢個內容咧，我相信係可以幫到你啦。因為咧今日同大家講咧就係呢個思考嘅問題啊。咁我個海報啊寫咗做乜諗嘢啊，但係最重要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呢個思考嗰方面嘅問題。其實我唔知道你哋習唔習慣咧去思考啦，因為如果咧你唔去思考嘅話，會有啲乜嘢嘅好處咧？咁啊，第一啦，唔使諗咁多啦，耷低頭做嘢啦。咁其實係做啲咩咧？做嗰啲嘢咧，有冇生產性咧？有冇價值嘅咧？同埋對你將來嘅發展有冇好處嘅咧？第二樣嘢嘅話咧，如果咧你唔習慣去諗嘢嘅話，咁你即係習慣會去聽人講嘢啦，非常之好，係一個好有禮貌啊，好有個呢個教養啊，好似好啱嘅內容咯。咁啊，稍後再講啊。咁呢一種稍後再逐一解釋啦。咁呢一種嘅咁聽人講嘢嘅，咁其實咁你又聽到啲乜嘢，又過濾到啲乜嘢，對自己有啲乜嘢好處咧？第三樣嘢咧，你唔習慣諗嘢嘅話咧，咁其實你呢個唔諗嘢，咁其實你係聽緊啲乜嘢咧？定係你喺度天然呆緊啦？嗱，無論邊一種咧都冇所謂嘅，因為最緊要咧都係 Ken Sir 好中意講嗰句説話咧，就係你做呢個行為係咪為你帶來一個咧就係喜悅啦同埋好處咯？仲有最重要嘅地方係咪愛自己咧？呢啲大家必須要思考喎。咁你問我咧邊一樣嘢好定邊一樣唔好咧？其實呢個世界就冇嘢好同埋唔好嘅。嗱，諗嘢即係呢個思考嗱，好簡單地咧。你有幾種嘅思考法，咁人哋講完一句，你就走去分析佢啦，分析佢啱啊定係唔啱啊，或者啱自己用定係唔啱自己用啦。講起啱唔啱咧，一個額外嘅話題啊，人咧好習慣地咧，好中意用咧對錯啊、高低啊、強弱啊呢啲咁嘅對立式嘅字眼。但係呢啲對立式嘅字眼咧，其實咧係一種過分咗嘅諗法，就係因為乜鬼嘢都要去比較。點解要比較？因為你個人計較咯。咁啊，甚至乎咧，你覺得咧比較完計較完之後咧，覺得俾人差、俾人弱啊，各樣嘢唔及人咧，咁就開始會説教啊，跟住會搬一大堆嘅道理出嚟咧，話俾佢聽，話俾人聽啊，話俾你聽，甚至乎最重要嘅佢話俾自己聽，呢個先恐怖，話俾自己聽啦，差得有道理啊，弱得啊合理合情合理啊，我比你差，好正常啫。即係仲將自己咧嗰啲缺點咧，就係呢一個私有化、強化咗咧，去影響緊自己咯。翻轉頭啦，講翻啦，就係啦呢一種思考性嘅內容啦。咁其實咧，如果你咧願意去思考嘅話咧，咁啊就有一種好處嘅。咁因為你中意去思考嘅時候咧，你就會咧思考一下啦，點樣我喺呢個圈子入面咧可以生存到啦？點樣喺呢個即係呢個圈子入面咧可以攞到一啲回報啦？但係咧，往往咧好多時咧都會咧決定於咧係別人嘅標準、別人嘅眼光啊，或者係別人嘅説法。我哋如果冇思考嘅話咧，我哋就不自覺地咧就會咧聽從人哋嘅意見啦，聽你身邊啦，你信任嘅人嘅意見啦，或者佢好似好有道理，話俾你聽有幾啱嘅道理咧嘅意見。嗱，其實咧就唔係喎。一定係即係叫做對你冇好處嘅。咁如果佢提醒你喺某個圈子唔好犯某啲錯，得罪某一啲人嘅，對於你做嘢係有呢個順利同圓滿，好實際落地嗰一句，對於你嘅回報啊，對於你嘅好處利益係有關係嘅。咁你又真係思考下可以幫到幾多咯？但係咧，你要留意翻啦，我哋咧不嬲聽從人哋嘅意見咧，通常啲人哋嘅意見，人哋係為咗啲乜嘢咧？通常離唔開啲人咧，俾意見你咧，都離唔開幾樣嘢喎。第一，去攞佢嘅存在感咯，喺你身上面啦，等你嘅認同啦，攞佢嘅自尊心咯。第二樣嘢咧就係啦，佢真心去幫你嘅。嗱，呢啲係非常之要珍惜，有啲咁嘅朋友，但係真心幫你還真心幫你喎，你要搞清楚喎，佢係啲咩立場，佢係咩層次咧？有個英文一句説話就係叫做 ask to know 啊。如果你去問嗰一個人或者聽佢嘅意見，佢係咪嗰方面嘅專家咧？定係咧講佢仲要叫老吹咧？佢純粹咧就覺得一樣嘢就係咩？就係佢冇乜自尊心，冇乜存在感。總之咧就係咧求其作啲嘢走嚟
嚟呃你啊、氹你啊，你去撐佢，佢就大聲過你，用聲嚟壓住你呢。咁其實嗰個人你搞清楚佢嘅目的目標係啲乜嘢？好啦，我就算當佢係真心咁去同你去分享啊，咁佢係咩年代呢？你冇理由用明朝嘅劍斬清朝嘅官㗎，即係好簡單，用呢個50、60年代啱啱戰後嗰陣時嘅做生意模式，教你今時今日已經講緊啦 AI 啊、ChatGPT 啊呢啲嘅叫做先進科技，仲用嗰種態度嚟去教你嘅話，或者嗰種做法嚟教你，咁噏唔噏地啦？嗱，好簡單，通常教你嘅最多係乜嘢啊？你嘅老師咯，你嘅長輩咯，或者係一啲叫做咧老行尊咯。咁佢哋咧就黐住呢個老 pat pat 嘅諗法咧，就會去用佢哋嘅嗰一句説話啦，食鹽多你食米咧，就嚟教你。如果你咪會思考過，你盲目咁去跟咗嘅話咧，嗱，佢哋真心嘅喎，佢唔係害你嘅喎，佢真係靠呢一樣嘢起家嘅喎。咁但係事實幫唔幫到你今時今日嘅進步咧？亦都咧翻轉頭講啊，我哋唔聽，我哋應唔應該聽人講嘢咧？其實咧，即係呢個好可圈可點嘅問題嚟嘅。你聽人講嘢，人哋真心幫你，咁但係你聽落去，你已經聽幾句醒目嘅你都知道啦，再聽落去咧係嘥時間。佢講緊仲要講緊就係咧，你用本簿抄低啲客戶名得閒打電話同佢傾下偈啊。而家仲打電話 WhatsApp 啦，甚至乎 send 張圖咧個 emoji 搞掂啦。咁但係咧，你話真係要用 WhatsApp 咁樣 WhatsApp 嘅另外一套嘅策略咁依你問翻呢啲專家咯。咁所以咧，其實無論對方係真心定唔真心，唔真心唔使講啦。好多操控型嘅人咧喺你身上面咧就攞呢個存在感，即係你自己衡量啦。有啲人係中意即係唔同嘅你即係唔同嘅聽眾你中意就係好好睇睇咁去招呼咗人，咁其實又俾人偷走你嘅時間，又偷走你嘅心情。佢講完一大輪嘢，同你傾咗成粒鐘咁樣，講完之後，你嘅內心都係講句似乎嘥我時間，講埋啲山是石頭海是水，阿媽係女人嘅嘢。咁但係又好得意地喎，但係因為你要面子啊嘛，你要招呼佢啊嘛，你驚死得罪佢啊嘛，咁咪俾佢情緒勒索咯，勒索你咧，劫走你嘅時間咯。嗱，我只有講句你抵死嘅，因為你自己認同，你自願俾佢劫嘅，唔啱傾收線啦，仲去聽佢講咁多，你唔識諗下呢一個人會搞到你嚟緊會點嘅咩？成粒鐘喎，60分鐘喎，360秒喎，有好多嘢可以發生嘅喎，係咪啊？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如果你聽人講定唔聽人講好咧？好啦，唔聽人講嘅話咧，咁又會點啊？咁人哋真心提你又點算咧？咁所以咧，如果你話真係要聽，我會贊成你聽邊個講咧？聽下自己講啊！因為咧，你信一樣嘢信下你自己個內心信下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咧，其實咧有神咧去眷顧我哋嘅。呢個神咧，我係概括晒講晒所有嘅宗教我並不代表任何一個宗教嚟去講呢啲內容嘅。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嘅每一個人咧內在都係一個咧高我呢個高我咧，其實係一個咧頻率嚟嘅。呢個頻率你話咧係自動咧同天地之間咧至偉大嘅創造之神都係連結嘅，而呢個連結又會咧，如果你去問自己去思考嘅話咧，其實會俾到好多唔同嘅幫到你嗱，最重要係幫到你嘅信息。當然啦，幫唔幫到你嘅都要決定於就係你思考過係咪會帶到你去一啲叫做真理啦，帶到你係有喜悅同埋愛咯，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好實際重要嘅嘢講3次就係。呢一啲內容對於你有冇實際嘅利益呢？你跟隨呢啲內容，除咗開心同愛自己，或者係一個真理之外，其實呢個真理其實乜嘢叫真理呢？好多人就大聲就當自己係真理，咁你都可以去創造自己嘅真理噶嘛？邊個話一定個真理係一定要係啲先知前輩老師長輩講先一定啱呢？佢哋講緊係佢哋嘅真理，你係應該去揾翻你自己嘅真理啊嘛。所以呢一樣嘢係靠咩Ken Sir 都唔可以話我講緊呢一段係真理嘅。最重要嘅真理係咩啦？對你最有益處個真理係對於你真係有愛，有一份喜悅會產生到咯。如果冇呢啲嘅話，咁你真係衡量清楚所以做乜要諗嘢？你唔諗嘅話，
你點去創造你自己嘅真理呢？你同埋你唔去諗嘅話，咪俾人哋偷走你嘅時間，偷走你嘅金錢，同埋最重要嘅偷走咗你嘅情緒咯。講埋啲嘢都唔啱聽，你講完啊個內心個丹田有個字彈出嚟嘅話，咁都無謂啦，嘥時間。咁啊，今集講住咁多先啦。你覺得呢個內容幫到你嘅，記得分享俾你朋友啊。同埋呢，就係你想我繼續講多啲呢啲內容同大家分享嘅話呢，就記得訂閱我呢一個內容啦。咁啊，講到呢度先啦，下一集再同大家再傾過其他嘅話題。